喂，各位街坊，喺香港搭車最怕遇到嘅係咩呢？唔係塞車，唔係車費貴，係遇着一個有公主病嘅西客啊！今次呢單嘢，我睇完都忍唔住要講句：哇，阿嬸，你以為小巴係你嘅私家車啊？唔講咁多，我哋直接睇片先。我都冇同我講嘢，我講阿爸，你做乜要我坐埋去？關我咩事啫？我爸爸，我話佢有嗰度。你叫我坐埋，我點解要坐埋去啫？你戇居嘅你都，有乜你又叫我坐埋去啊？你戇居嘅你都。你本身喺入邊，咁關你咩事？嗰個走關我咩事啊？嗰個爸咧，我話點解我要坐入去啊？呢兩個位又唔係你嘅，我叫你直嘅死口啊，得唔得啊？屌你係咪都鬧人先啊？咩而家啊？屌啊！鬧人殺埋啦！啊，邊個啱唔啱啊？我話個袋自己嘅袋嗱嗱打佢戳住我，好唔辛苦俾啦。咁咪抌咗個袋咯。你唔啱你俾抌你個窿我蝦，俾人哋打你啊個口啊，歪轉都有份啊！我講你聽啦，你都未聽清楚啲嘢咧。我幫你點幫啊？我問你。冇講過幫你啊，冇諗住。你話幫阿婆啊？我冇諗住幫阿婆啊。我講你，我提醒你聽啊，靚妹，你未經過嘅，邊係第二個男人啊打你個口俾一轉啊！我話你聽啊，我提醒下你啊，你打我咯。你食幾粒米啊？你出去。你食多食到咁嘅，你食到個肚頂住個袋，你就唔好食啦。我頂住個袋，要跟你嗨事啊！咁人哋坐喺邊出邊關你咩事啊？啊！你屌你夠啊！坐出邊關你咩事啊！佢真係個冧婆閪。睇完條片，有冇覺得呢個阿嬸好霸道呢？話說喺一架行駛中嘅小巴入邊，一個阿嬸一人霸兩個座位，有個伯伯坐埋去就中招啦。阿嬸由頭到尾用佢個把八婆嘅聲線，嫌棄伯伯頂住佢個肚腩同個袋。阿嬸唔係大肚啊，係佢食得多嘅成果嚟啫。跟住後排有人落車，佢竟然命令另一位準備落車嘅姨姨坐翻入去。等個伯伯坐咗後面，話人哋坐邊度都關你事嘅。結果伯伯頂佢唔順，提早落車，後排姨姨亦都唔忍，直接同佢開火。至於個結果，阿嬸將所有戰火轉向拍片者身上，辱罵內容更加係不堪入耳，完全脫離咗個爭執本身，純粹人身攻擊。講到底就係一個自私到極嘅人喺度發洩情緒。聽講呢個阿嬸仲係慣犯嚟噶，即係話唔知幾多年嚟，佢就係靠惡喺小巴上橫行無忌。我睇完條片，只係得一個感受，點解佢可以咁無恥呢？自己霸位在先，佢把口仲可以臭成咁，你個肚腩大同個袋大係你嘅問題喎，唔該自己解決，而唔係要隔離位嘅伯伯縮開咯，仲要指揮其他乘客調位。你真係當架小巴係你屋企架私家車咩？後排姨姨同拍片者做得非常好，對於呢種人就唔應該死忍，你忍佢，佢只會覺得自己啱晒，繼續蝦其他人。所以我絕對支持片主同姨姨嘅做法。對於呢類交通工具惡霸，我哋就要企硬，唔好俾佢覺得惡就大晒。好啦，觀眾睇完呢單小巴惡霸，又覺得邊個啱邊個錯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